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今集咧又講翻我哋應該係前年講翻一個叫做乜嘢咧？叫做種植體嘅選擇啊！我覺得其實呢個就好多人係關心嘅。點解咧？因為我哋一路俾客人、俾啲患者嘅一個思維咧，覺得種植體最重要，因為我哋喺深圳醫療機構咧。佢都係用個種植體同你定價，邊啲又幾錢啊？邊啲又幾錢？邊啲幾錢啊？好啊，咁啊嗱，就成個市場都係咁嘅。咁我哋就迎合咗各位觀眾對種植體呢方面嘅選擇。其實我一路以嚟咧，每個客人我都會同你講翻，你一定知道第一件事個釘生得好唔好咧，個種植體用得耐唔耐咧？覺得種植體好唔好用咧？第一位係乜嘢咧？係你自己啊，係你自身嘅條件啊。你自身條件好咧，你就要平平地嘅種植體都種得好好噶。咁第二個咧係乜嘢咧？就係醫生啦。所以咧你自己自身條件係冇得選擇嘅，後面你係有得選擇嘅。你醫生你好易選擇啊，但係醫生咧有時人哋真係唔係選擇得太多咧。咁我同網上 check 到咧，你個有五花八門咯，有啲醫療機構啊，有啲醫生嘅。咁呢個係唔係靠你本人自己一個普通患者可以選擇得到？特別大部分種牙客人咧都係長者嚟嘅，佢冇咁多方面嘅專業知識，佢可以選擇到呢個醫生，知道呢個醫生係咪真正可以幫到你？因為醫生唔單止係一個佢睇個資歷嘅一個問題，因為我哋牙醫其實分得好細嘅。大家可能去香港睇牙都應該知道一個件事係乜嘢咧？當呢個醫生佢解決唔到，推介俾你專科醫生嘅時候咧，你就知道呢個專科醫生嘅費用係會高好多噶。我知道好多客人咧，呢個醫生幫你普通之前嘅牙醫幫佢當牙間搞唔掂，結果佢推介去專科嘅個牙髓牙體醫生。真係佢喺方面消費嘅費用，你比種一隻牙齒嘅費用仲高，所以咧冇辦法啦。我哋咧喺深圳呢啲地方咧，呢邊醫療機構咧，而且大家競爭力都好大嘅。咁所以咧，我唯一可以做到咧就幫大家分析邊隻醫生同埋邊隻醫療機構，邊隻類型嘅醫生可能更加適合你。但我言歸正傳，我哋今集講翻我哋第三個係乜嘢？種植體嘅選擇既然我哋可以通過10幾分鐘去幫到你揀翻種植體嘅時候咧，希望各位朋友你在種牙之前好好聽埋呢集啦因為種植體雖然話咧頭先講翻幾樣嘢係你自己冇得選擇嘅話，或者係比較難選擇嘅，但係種植體你可以選擇得到。你首先一定要了解到呢個種植體係咪可以適合到你。大家可以睇到咧，我通常要用翻3隻嘅種植體，3種類型嘅種植體幫客戶去介紹一下。我哋喺中間我就分為叫埋王者、鑽石、好似黃金咁呢3隻咧，咁究竟有咩區別咧？通常咧，我哋用翻韓國嘅種植體咧，佢就係有嗰個最多用嘅咪就奧斯泰啦，同埋嗰個登騰呢兩個比較有代表性嘅。跟住咧，我哋歐美品牌咧又分為佢哋中級啲咧，譬如咧美國嘅我哋因為有浩盛啦，仲係有個法國安卓健啦咁最高級啲係乜嘢咧？就 Astra 同埋嗰個 ITI 啦、Nobel 呢啲就係需要有幾個等級啊。其實而家咧種植體公司佢哋都係好件嘅，好多公司咧佢都好多好先進嘅產品放俾大家可以選擇。咁我哋就一講翻咧，我哋常規用得比較多嘅幾種品牌同埋咧幾種可以用得到嘅。第一我哋從底下開始講呢個 ITI。我點解將個 ITI 換翻黃金？因為 ITI 佢又分為3個等級嘅，所以咧你假設你用翻 ITI 嘅時候咧，你一定要知道呢3個等級嘅 ITI 咧係點樣去區分。一個就係純鈦嘅，第二個咧係鈦鋷，第三咧係親水。就我哋比較有代表性嘅呢個咧 ITI 其實佢有3種價格我哋咧就唔好日日統一就知道只多一個 ITI。
佢又係如何去區分？所以呢幾樣嘢你又一擘大眼睇睇，其實呢個純鈦咧，一係最早期ITI 最早期嘅產品嚟㗎。佢相對嚟講，目前參加到中國嘅集採嘅項目，所以咧佢成個價格又低咗好多，同埋咧其實佢都係中國生產嘅。而家基本上 ITI 同埋諾貝爾啊，好多都係國產嘅啦。同埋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對於成個結構，我哋就最基礎款。後尾有個鈦鋯咧，鈦鋯嚟入邊係咪有二氧化鋯嘅？呢個相對嚟講，佢增加佢硬度嘅。所以咧，我哋呢個產品咧，佢可以做到邊嘢咧？個直徑係3.4啊，3.4直徑咧，所以佢對於下邊門牙同埋咧嗰兩個牙骨頭空隙位比較窄嘅地方咧，佢係比較適合嘅。所以咧，我通常同客人講翻，你而家目前條件，假使係只有4點幾 mm 嘅寬度或者係嗰個厚度即係近遠中，即係譬如兩個門牙中間其中一隻門牙甩咗，兩個牙齒之間嘅我哋叫近遠中距離咧，佢有4點幾，一般留低0.5嘅話咧，普通種植體真係好難種得到。咁呢個 ITI 咧，佢係優勢。另外方面咧，我哋另外一種產品咧係叫呢個安卓鍵方面咧，佢都有3.4呢個直徑嘅種植體，因為佢都係要達到頸部有個縮頸部，同埋咧有個增厚咗嗰個頸部嘅抗折斷嘅能力，硬度增加咗，所以佢呢兩種產品係有區別嘅。講到更加後尾又講翻一個親水嘅，成個市面上咧最貴嘅就係呢個 ITI 親水，確實佢成本係好高嘅。咁當然啦，我哋專門用一集嘅時間去講翻呢個親水同埋非親水嘅區別，我喺呢度就唔講噶啦。咁呢個咧就佢呢個叫做ITI， 目前嚟講，當然啦，你揀翻親水，佢因為親水入邊又含有呢個氧化鋯，所以唔單止硬度高同埋親和力好強，佢都係一個好好嘅用法，好好用嘅一個品牌嚟。我哋又講翻第二個咧，叫做鑽石。鑽石你好用嘅地方咧，我哋通過呢個法國安卓鍵。法國安卓鍵佢有個優勢係乜嘢咧？佢係有個平台轉移嘅優勢。其實呢個好多公司係做唔到嘅。同埋咧呢個方面嘅概念咧，係一個最早一個德國一個 Angelus 一個品牌咧，佢係用翻呢個平台轉移同目視追導嘅。佢相對嚟講，比其他佢最大優勢係保存咗骨頭。保留骨頭嘅優勢。咁何為保留骨頭咧？我哋通常呢啲睇呢個普通嘅種植體嘅時候咧，佢同呢個基台嘅駁口嘅地方咧，佢係通過常規都係用翻螺絲去扭緊佢嘅。同埋呢啲中間嘅基台同個種植體之間咧，有些少空隙位。假使佢冇啲目視追導嘅話咧，咁呢些少空隙位咧就會造成咗細菌侵蝕。細菌侵蝕咗之後咧，時間長咗之後，10年8年左右，呢個地方通常我哋最常見嘅種植體四周係有個1到2 mm 嘅縮嘅，就萎縮咗。咁呢個釘係要暴露少少嘅。通常呢個地方就變成比較容易牙齦發炎嘅途徑。咁呢個時候你假使清潔唔好，就好多問題，佢可能繼續會萎縮咗。用於壽命嚟講，呢個就反覆同大家強調一個平台轉移。佢有個優勢喺呢度。同埋咧，法國安卓鍵佢仲係因為佢硬度夠高，佢亦可以做到6.5 mm。6.5佢唔單止係一個直徑比較少，同埋咧6.5 mm 嘅長度咧，佢都可以用翻到嘅。所以相對其他嘅種植體，嗰個優勢就係體現喺呢度噶啦。呢個我就講翻啲叫做鑽石鑽石品牌嘅推介俾大家嘅就係要有個平台轉移。咁呢個我重點就講翻呢個王者啦。王者嘅話咧，目前我哋用翻嗰個牌子就意大利個 BMB。呢個種植體佢又集咗所有嘅優勢，佢都喺度嚇。佢嘅直徑雖然達唔到3.4，但係佢可以做到3.5。佢又可以做到6.5嘅長度
呢個就係喺對於整體嘅硬度，佢先可以做成咁樣。硬度夠大嘅話，夠強大，佢先可以做翻直徑又唔係好大，跟住長度又唔係好高嘅情況之下。咁點解佢又可以做到6.5咧？其中一個好大嘅，佢本身佢又係親水直體，所以佢集咗好多嘅優勢喺表現喺度。更加可以緊要嘅咧，點解向極力推介佢？因為佢都係有個平台轉移同埋目視追導嘅。咁平台轉移通常好多品牌都可以做得到嘅，但係咧目視追導咧就係喺將呢個機台向下放翻上去嘅時候咧，佢可以達到唔需要中央螺絲去固位，佢都可以，即係我哋將個螺絲咬翻，佢都可以好實咁將呢個機台同埋個種植體冚實喺度。所以咧，佢目前可以做到幾樣都兼備嘅種植體，就唯有佢呢個品牌先可以做得到嘅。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可以睇到佢目視追導咧，目視追導可以做成點樣咧？佢要令到嗰個骨頭可以爬喺釘上邊去，因為頭先我哋講翻呢個咧，呢個地方人哋係縮咗嘅，佢反而係包實上去。因為我見到太多係用翻10幾年之後咧，佢骨頭一啲都冇萎縮，所以佢就成個穩定性就十分之強。我哋叫做長期穩定嘅一個種植體，就係我哋一定最需要嘅種植體。嗱，所以如果唔單止俾醫生嘅選擇比較寬、比較闊，仲有個優勢係乜嘢咧？佢係長期穩定，呢個就係種植醫生最需要嘅嘢。咁我哋咧就通過呢集可以講翻咁所有目前市面上嘅幾種區別喺邊度，所以大家千祈唔好係睇埋嗰個價錢。當然啦，你自己條件好好，咁我用翻好普通嘅種植體，佢都可以達到一定嘅效果嘅話咧，咁 OK 嘅，冇問題嘅。但係咧，你假使你係條件又唔好，或者係你係需要一個長期穩定，你又後生啲，你需要長期穩定嘅一個種植體嘅話咧，我就向你推介要揾翻呢個叫做又有目視追導嘅。咁相對嚟講，對於你長期可以用呢個種植體嘅話咧，可能更加會好啲啦。好，多謝晒今集咧就用翻10幾分鐘嘅時間向各位朋友介紹咗種植體係如何幫你選擇最適合你嘅種植體。多謝晒，拜拜。